我今次分享嘅係如何揾出圓形嘅直徑同埋半徑。我哋可以睇到中間係一個圓形。我哋揾出直徑同埋半徑，先知道兩件事，就係圓周同埋圓心。圓周就係外圍嗰個圓，圓心就係中間嗰個點。講直徑嘅話，就係圓周上任何兩個連成嘅線段中，經過圓心嘅線段就係直徑。我哋先量度一下直徑係幾 cm。我哋可以睇到直徑啱好係6 cm， 並且穿過圓心。講呢個我哋填6。講半徑係幾多？半徑就係圓周上一個點經過圓心就係半徑。講我哋量度一下，我哋可以睇到圓心半徑係3厘米。講呢個就係3。講或者我哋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可以知道半徑或者直徑。如果直徑係6嘅話，我哋就除2就係半徑。半徑係3嘅話，我哋就乘2就係6。係咁樣。我嘅分享完畢，多謝大家。